嗨，我係維維，今日我會整兩款星之卡比主題嘅咩嘢嚟嘅呢？雖然佢有啲抽象，但係我都睇得出佢應該係麵包嚟嘅。呢個角色嘅名有啲難讀，我都係唔讀啦。總之佢個樣生得可愛就得啦。仲有我好鍾意嘅卡比，佢係一粒粉紅色嘅菠蘿包，仲有夾心。有人話我整得太大隻喎，還好啦。攞黏土出嚟嘅時候就攞得多咗，咁冇理由嘥咗佢噶嘛。整得細粒啲好似更加可愛，將就下啦。撈咗粉紅色嘅黏土就一分為二。同上次整豆沙包都係差唔多嘅，今次會用硬毛刷同埋錫紙加返啲質感，然後畫出十字嘅花紋。將幾條幼條扭埋一齊，圍住邊邊就可以見到忌廉嘅夾心啦。中間求其填滿佢就得㗎啦。將啲麵包夾埋一齊啦。呢對眼太細啦。換咗呢一對眼又太大添。而家大細啱啱好，再加埋呢一粒嘴，眼睛要 bling bling 嘅。好啦，嚟到呢一款呢，我哋就做咗個麵包底先。呢兩個差唔多大細就得㗎啦，包起佢陣間先用。
將呢一塊深橙色壓扁。如果一次過壓太扁呢，好容易會黐住嘅，所以我會每次壓少少，再反轉壓。有需要嘅話，可以重複多幾次。呢一隻嘢嘅形狀真係要好好咁樣解釋一下。佢個頭呢就會窄啲，好似一個梨咁嘅。跟住喺底部用把刀去扼兩個凹位，之後梗係要將啲線條整返去順啲啦。慢慢你就會見到身體兩邊有兩嚿嘢，就係手啦。咁你又要將隻手呢整到佢矮過個身噶喎。麵包呢個部分呢會加少少質感嘅。膚色呢一塊就由一大一細嘅橢圓形組成，將佢慢慢壓扁，壓少少又反轉佢，壓少少又反轉佢，兩部分自自然然就會連埋一齊噶啦。其實真係好易整咯，我又喺度壓 like 啦，再整下啲星星裝飾。鍾意我呢條片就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啦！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隔離嗰個當當，就唔會錯過我嘅手工教學片啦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